乜你坐喺度做咩啊？等伯起工。我爸走咗噶咯吓？你講咩啊？喎，死咗啦！幾時死噶？佢話唔係喎，出去行下啫喎，佢話出去買包煙啫嘛，走咗有冇搞錯啊？我唔知道幾時走咗喎，你唔記得咗啦？唔記得。得啦，咁啊翻落先。佢有精神嘅點會死得噶？我講完喺度等嘅嘛，我等多一陣咯。仲等多陣啊？哎呀，翻先啦，聽咁啦，你翻去一陣間食咗飯再落嚟啦，好嗎？走。